Con à,你講話俾阿玲個位向，你仲要可以我個講響頭嘛，啊阿玲個位嘛，啊，阿哥我收到同我講，嗰個好好，唔使卡實，係嘛？你仲要做個新個阿哥你三個孫仔三女，孫仔同個孫女三個就好開心，睇緊都開心啦。阿哥同我收到，唔使卡實。中唔中意用個新個床位啊？阿哥同我收放我咯 ，OK 啦，大家非常之好，唔使卡嘅啫，唔使卡嘅我話 OK，阿哥啊收啊，細佬大家都好咯，阿哥你三個孫你個什麼？講你個細蚊仔就好笑咯。我都唔使講嘅啦，阿哥就幫我啦嘛，阿哥阿嫂就幫我啦嘛，唔使，但個個都阿哥阿嫂對嗱個個都好咋，或者年紀個個都對得好，你唔使靠實在，那地區那請個返工嗰啲。阿哥阿嫂好就請佢哋上過加拿大去阿嫂過年好，你回親，只回親你回阿哥阿嫂咁咪 OK 咯，你地區啫，你請佢哋講，你阿哥阿嫂啫 OK 咯，你唔使靠實啦，阿哥阿嫂請佢，整啲對我都關心我，樣樣都對我關心，你唔使掛實。阿媽就阿嫂就明白啲嘢，阿哥就冇個識，所以阿媽好開心，個個都好好。阿媽唔使掛實，阿媽個個都好咯，但係佢個個大家好分啲啦，OK 啦，係噶啦。唔使靠實我啦，阿哥阿嫂就我就好開心啦。你話俾人啲錢啊大，啲錢叫啊，你話講你話啲錢係叫講話？你啲錢啊係叫做㗎。啲錢？啊！啲錢做咩？你想你又叫做啲錢啊？而家講話？你啲錢你想叫做啊？啲錢做乜啫？啲錢唔關歷史，你唔使講啲錢唔關歷史嘅，啲錢係我我呢度錢，如果係有多啲錢俾阿哥都係阿哥嘅，阿哥就大嗰啲就係佢，我鄉下啲人，阿哥就大嘅，幾多錢好幾多完全都係佢打嚟嘅啫，佢就將子將孫。唔關大事嘅，唔使理啲錢，千祈唔好講我哥啲錢，阿哥啲錢使晒啦。阿媽同阿爸嚟到成30幾年，爭嚟到年錢冇佢哋攞緊2倍，要衰啦嘛。咁好確實啲錢啊，啲錢唔冇權要打嚟啲錢嘅，千祈記得阿媽講，啲錢係阿哥就打嚟嘅，阿哥係有多啲錢，一樣係阿哥打嚟，少啲錢，我個屋嘅起屋，有啲起係阿哥開出嚟，唔關嘅事。如果佢早已經俾咗阿哥，係阿哥嘅啫，唔關叻嘅呢件事，冇權你講阿哥啲錢，你講阿哥個屋，完全記得。向跟阿媽講咯，你冇向阿人傻更更，唔關佢事嘅啫。你嗰啲嚟到話學生嚟到攞錢，你有乜理由攞佢啲錢啊？點解你要攞佢啲錢啊？嗰啲錢係我俾咗佢嘅，係佢去揸嘅，完全一概都唔理。但呢啲錢啫，嗰個有幾百萬，我俾阿哥一樣係阿哥就嚟嘅，唔關佢事。
你可能定30個銀錢30嘛，有咩用啊？你睇吃飯啦，又要買個屋，你要俾地稅，又要俾電燈嘅事，而且冇攞嗰度攞銀兩，咪我要俾錢要吃飯嘅啦嘛，每個月來揸個人啲錢可以佢就得嘅啫嘛。你向得我講喎，向得阿媽講喎，全又冇權去問你講啲錢，又冇權去計佢啲錢，又冇權去花佢啲錢。我使佢一個錢就冇俾，就唔俾人哋。我俾佢已經係俾咗俾晒佢啦，佢係將資俾晒佢啦，將資將算，啊個兒子仲買個屋，已經俾晒你下你阿哥，我帶嚟但啲錢自己使晒啦，唔關得嗰事，唔係我揸緊啲錢，定佢開啲錢，前期咯，讓我講我唔做得，又唔簡單，啲錢唔簡單就事嘅，你冇理由，我當我唔地，你就使你信我，得我時結婚啲得咯，我唔地嗰時，好彩我記得嗰時，當我唔地啦，掠就揸出嚟，話有幾多錢邊個過嘢個屋又得幾多錢，又買又得幾多錢。我就嚟到要用就使啦嘛，個屋堆錢，嗰時個屋係升到幾十百萬嘅啫，係一個好彩，又唔干嘅事。佢唔起，阿哥揸緊你個屋11000半 ，OK 又係佢嘅，唔干嘅事啦，幾間嘅咯，完全冇話，你話當阿媽唔地又信。我佢尾嗰時記得阿哥嚟到我講晒俾嗰個所向我咪咯，信學就我念咗信學啊，我讀人讀人啫，我有一個我讀兩時日，幾間你又當我唔地，就當日下咪嗰個錢，佢一個屋間係乜事啊？佢屋咗咗咪俾嘢嗰係一個嘅啫，唔干啲事啫。嗱不知道啲女仔，佢就俾10千銀啦，咪算數咯。你幫我，我就當俾你。但係到英國，人哋幾十蚊一個月年咧，又係俾人哋攞嚟使啫，邊日去捧啊？真唔干啲事。但係你記緊要咯，阿哥唔好等到我唔地，你賺嚟啲錢出嚟，我信我個錢諗翻去，阿哥買嚟未嚟，你我一俾個信咪卡緊唔得師傅，幾間你信學，幾間我話我信學嚟做咩？幾間我話歷三個人，就好埋我，幾間你好埋我啦，你係我問嘅。我都唔幹個事咧，我都唔地咧。咁你都話我俾話阿哥花晒我，阿琪花晒我啲錢，話你佢屋底錢幹啲事啊？你話要為我有信學，當我唔地，佢啲即係當我係為足講俾你聽，當日你喊律師嚟去做嗰啲嘢，你就傻噶咯！但俾啲錢就而家律師啦，而家啲你知兒子個律師阿緊嘅朋友，佢係邊啲律師呃晒幾多錢，連屋就冇得住，不過我係信學得當律師。阿哥就養晒了，唔干就事。幾間阿媽講我，冇人人講我，佢話又好咪我幾時簽名啊？就自己嘅做嘛，啫，嗰啲問簽名，我哪有信落邊嘅？你傻噶嘛？買個信嘅，
我話我鬧阿欣，我一輪，我咪鬧我2-3年啦，鬧2-3日啦。我係咪欣？我你前期都冇話信我，唔關我事。結果你又問我個名，又話4個人，我唔對，你唔對唔關你事，係得我幾個人對，但係你哋一個名都，我忘晒個名。係真係2個人嚟嘅啫，有2個人係我寫名嘛，我唔寫。咁邊2個人都惡晒嘅大人就翻去，係女人嚟嘅，幾個姓嗰個。佢你一簽個名，你就搬，你就間你哋有份。我唔會去對個仔㗎。我生佢出嚟，我養大佢，見到係父母係神所去呵護，我養大4個仔女，好好。點解又話我去撞得有賴我個大仔，俾晒啲錢我個大仔，我有錢嚟，我話你個女人啫，我有錢嚟俾晒個仔，又係個仔好彩。係起個屋嚟起，個屋嗰時起成100幾萬，我100幾萬都幾千萬都唔緊要咯，佢好彩咯。如果係冇得起，佢都唔使蝕本，佢都係10幾萬硬賣嘅。嗰個病，我哋千祈唔關我事啊！佢另2個人嚟好嚟會再會翻去啊！2個人啊，當埋我就簽嚇，佢係要我簽咯，試下嗰晒啦。到哪叫你簽？到葡萄園定時？咩啲啊？到葡萄園定時？佢試下嗰晒簽好晒佢啊！係咪我寫？我幾時寫佢咁樣啊？話你啲英文你打嘅啫，如果係我自己簽名，佢每個人嘅字冇得佢嘅，唔係嘅。佢每個人個字咧，我自己特別嘅專登佢就寫佢個字咧，我冇得佢字。佢睇佢呢個人好奸詐噶啦，佢簽名佢有錢攞嘅啫，你啫，佢你簽個名咯，你要信學啫嘛。到哪呢度？啊？你寧少到哪時啊？你講咩啊？你寧少到哪時啊？到葡萄園？到哪錢？到哪時啊？到哪字嘅？我哪字佢到哪字啊？唔係啊，你寧少到哪時啊？你唔係你係講你係唔係寧那個女人嚟揾你寧少係到哪啊？到開始啊，就到葡萄園寧字啊？唔係阿欣幾時帶寧那個女人叫你簽名啊？阿欣帶寧呢個到哪？唔係佢幾時帶佢嚟？我帶嚟到你個葡萄園定時？你個乜啲啊？你個最先嚟冇咪？葡萄園定？啊好冇好。葡萄園係咪啊？你字定嘅？你以前字定啊？可能唔記得咯，咪當定嘅地方咯。你字先字定先？咪字我即係字嚟㗎咯。葡萄園對佢就咪定咯。葡萄園啊！你冇改佢咯，你冇嚟佢咯，得嗰個咯。得咯，佢講我哋啊，話佢做嘅咯，唔使字咯。你翻出嚟講，但係你唔好講佢嘥自己啲錢，係啫。你話我做大佬，我就爭錢唔干得事。你個那個人簽嘅你樣唔係，我簽個名個對面個名，你個的，我個存啊佢，你個那。cái hồi 10我存咗個一啲都盲念過，係啫。我話念個開啊，佢尾我記着，我念開咗，我喊佢句啊，話阿欣嚟啊，我話你一定嚟到解釋俾我聽，點解你要話我簽名？佢話你唔干，你簽個名唔干啲事，你錢你唔對，之後就講喊下嗰錢。我話你冇權下咪嗰錢，佢一個錢就唔俾你。我話俾人，我講明俾人啫。
我你一定要取消嗰個，咪你就是對。如果你係蛤蟆過錢咧，我哋一個先嚟俾你，佢你唔地定先啦，乜啲都你話你唔地你仲辛苦呢個，佢到處嚟告你喎。佢話你話我話佢啫，阿哥有權告你，不過我講嘅話佢啫，所以佢真唔好做呢個工，嘥自己啲錢冇用。我話你一定，佢寧可嚟到佢度啫。我你吹簫你啫嘛，佢吹簫，我話你係吹簫你咪講，唔吹簫你自己蝕底啦。我阿哥到準告你，但係我話佢啫，唔會告你，告你你蝕本啫，你俾錢人都嚟試啫，呢個村啫嘛，所以我咪話佢，你結婚啊，唔好同我哥。冇我哥掟錢啦，都唔關入事嘅啫，俾晒佢嗱都地住咯。阿哥啲錢，我係有多啲錢俾佢又係佢嘅，佢就打嚟我嘅，佢又個嚟到佢又幫我攞銀錢乜啲就樣都係佢咯，都唔使講好多咯，係啫。其實咧阿欣又乜啲都唔地嘅啫，你地乜啫，係啫。就千祈冇向阿欣講話，我一個鬧兩次佢嚟到佢你我講明呢樣啫，我所以你唔好告過，你告過你蝕底，阿哥係翻轉你，阿哥贏，但係我唔想佢再嘥錢。讓啊！嗰啲要俾律師費，你唔好就千祈咯，唔好告嗰對我對阿媽唔住啫，就自己做呢而家有乜用啊？自己做，你係有得，你係錄得到嘅，你錄咗晒佢 OK 㗎係啫，錄佢得，錄佢我你我都係自己做。